嗰啲發展計劃之後咧，地產商咧就開始入嚟投機啦，入嚟收購土地啦，趕走咗原本喺度住嘅人啊，跟住咧就連屋都拆埋啦，咁就變到而家呢一個樣咯。地產商係特登咁樣，即係特登走嚟搞到村裏面嘅環境好差啦，等仲住喺度嘅人咧都冇心機喺度住，又快啲搬走，咁佢哋就可以快啲攞到晒其他嗰啲地啦，咁樣係咯。咁但係咧，雖然話即係地產商對條村做咗好多唔同嘅破壞啦，咁但係仍然喺度留低喺度住嘅人咧，都仲有好多嘅。咁依家馬屎埔咧，我哋仲有100戶人左右啦。咁你見到呢啲四四正正嘅屋咧，就仲有村民喺度住嘅。睇唔到發展嘅理由係乜嘢咯？即係政府佢用好多理由去合理化新界東北個發展啦。咁佢又話要做咩啊？做深港融合啦。咁深港融合係咩嚟嘅咧？呢4隻字我哋從來都冇喺即係社會上面討論過咯。咁跟住政府又話因為要去應付房屋需要啦，唔夠土地啦，所以要去開發新界東北。但係我哋睇到嘅咧，原來喺即係喺成個香港有好大量嘅空置用地啦，有2100公頃未用嘅土地係可以攞嚟做房屋需要嘅，而嗰啲地係吉咗出嚟嘅，佢唔去用啦，咁而去話要去喐新界東北啦。咁當然有人咁樣講嘅時候，政府又話：唔係喎，嗰2100公頃嘅好多地都係用唔到㗎咯喎，其實得391公頃係可以用嚟起屋㗎啫噃。咁其實我哋睇到嗰391公頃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照顧到80萬人口嘅住宅需要咯。係咪真係冇屋住咧？香港原來又唔係喎，我哋有20萬即係20萬嘅空置房屋喺香港嗰度，即係仲平咗喺度冇人住喎。咁我哋睇到嘅問題唔係冇土地，唔係冇屋住，而係資源分配不均嘅問題咯。即係土地落入咗喺一小撮嘅人手上邊，而佢哋永遠都係囤積地嘅人咯，而唔係攞土地嚟去建房屋，去即係滿足住好需要嘅人。究竟你心目中你認為真正嘅發展係應該係點樣呢？即係而家成日政府就話要發展咧係硬道理，咁你認為係應該？我覺得發展唔係硬道理咯，或者我哋要問乜嘢係發展咯？即係發展等於什麼？係咪淨係等於起樓咧？我哋覺得唔係咁樣咯，而係要去因應翻嗰個地方，嗰個地方究竟做緊乜嘢咧？嗰個生活嘅人係點樣嘅咧？而我哋再去因應嗰啲人嘅生活而去發展嗰個地方咯。係啦，譬如好似馬屎埔咁啊，呢度根本就係一個農業社區，咁你咪去發展農業咯。即係點解唔得啊？點解發展一定要等於起樓咧？